大家好啊！我哋呢個 channel 叫 OOS，我哋係由香港移居嚟墨爾本嘅姊妹。今次我哋為大家介紹2日1夜 Mornington Peninsula 之旅。Mornington Peninsula 係位於墨爾本嘅東南面。我哋第一集會先去 Moonlight Sanctuary， 由 CBD 揸車過去大概個半鐘。Moonlight Sanctuary 係一個獲獎嘅野生動物保護公園，可以俾遊客近距離咁接觸澳洲獨特嘅動物。呢度有超過70種澳洲本土動物，包括袋鼠、樹熊、爬行動物同埋澳洲野犬等等，甚至仲有瀕危物種。嗰日咧，因為我哋比較晏去啦，咁所以變咗咧就參加唔到動物互動體驗，只可以近距離咁餵啲小袋鼠。而夜晚咧，其實佢仲會有一個夜間導覽嘅，係非常之適合作為去Phillip Island 或者係 Mornington Peninsula 嘅中途站。Wombat 咧，喺澳洲比較有代表性嘅其中一種動物。當日見到，其實我覺得佢係勁似樹熊嘅。Dingo 咧，我覺得佢似柴犬啊，你覺得似唔似？我當日都覺得好似。跟住落嚟就係介紹爬蟲館，怕嘅朋友其實可以跳過呢一 part 嘅。我哋返去剪片先見到呢條蛇嘅，都唔知佢係咩品種。上次喺 Werribee Open Range Zoo 嗰度咧，見嗰隻 koala 淨係得個 pet pet 嘅啫。今次難得可以見到成隻之餘，仲會見到佢哋走嚟走去。就係好可惜冇辦法參加嗰個活動體驗。當日見到啲 kangaroo 咧，全部都懶洋洋咁瞓晒喺度，就算攞住啲飼料咧，都唔會理我哋嘅。咁聽啲職員講就話佢哋通常朝頭早先會食嘢咯。當日我哋全場見到最多嘅動物就係 wallaby 同埋啲鴨嘅。咁我哋餵啲 wallaby 嘅時候，呢啲鴨甚至乎係會爭嘢食嘅添。我嗰日咧明明淨係餵 wallaby 啫嘛，但係啲鴨咧都過嚟爭食，仲要啄咗我兩嘢。咁其實當日咧，你就咁行喺路上面咧，你都會有機會見到啲 wallaby 咧行喺你身邊咯。佢真係好為食啊！捉住我隻手，等我唔好離開。其實佢哋真係好得意啊！通常啲人去開 Mornington Peninsula 都會去浸埋溫泉嘅。嗰日黃昏6點半左右，我哋就去咗 Peninsula Hot Spring 嗰度浸溫泉。Peninsula Hot Spring 係一個天然地熱礦泉同 SPA， 呢度坐落喺自然景觀之中，有70幾種唔同嘅溫泉可以體驗。咁另外我哋當日都見到有啲吊床可以俾人瞓喺度休息下嘅。山上面嘅視野廣闊，浸住溫泉睇靚景真係好爽啊！但係要留意返，最靚景嘅溫泉通常都比較人多，可能要排下隊先入得去。咁因為當日天氣都幾凍嘅，所以想去嘅朋友要留意返，有需要記得帶埋浴袍或者係帶毛巾，同埋個溫泉佔地都幾大下，行去唔同嘅溫泉需要上落樓梯同埋行石地，所以都建議大家帶埋拖鞋去。咁嗰度其實都有得租或者買需要嘅用品，但係價錢其實都幾貴。咁當晚我哋就入住咗喺 Mornington Peninsula 嘅一間 Airbnb。咁呢度咧就係可以泊車喺入邊嘅。咁啊，室外就係咁樣啦，有啲樹啦，然之後咧出邊嗰度咧有吊床啦。
再行過啲嘅時候呢，你就會見到有一個燒烤爐同埋有啲凳。不過呢，佢呢係泥地嚟㗎，咁所以變咗呢，一入嚟嘅話，啲人啦、車啦，全部都係沾滿晒泥嘅。咁呢度呢，一直行過去呢，咁就係有一個 deck 啦。咁 deck 嗰度呢，就擺咗一張白人台，咁係 for 啲人呢，係可以喺出邊嗰度食嘢嘅。咁然後呢個就係個客廳啦，有張大梳化，咁其實就真係好適合好多人過嚟住嘅。咁啊個廚房嗰度呢，其實都幾大嘅，咁佢仲要係有明火嘅爐頭啦，咁啊亦同埋一張白人嘅餐台嘅。咁房嗰度呢，就有3間房嘅。咁首先呢間呢，就係一間4人房，就有2張碌架床。望出去嘅時候呢，就係個景觀都幾好嘅，望住個 deck 嗰邊。咁呢間呢，就係第2間房啦，咁啊就係有張雙人床喺度嘅。呢間 Airbnb 呢，冇提供任何床笠被袋，所以感覺上唔係好衛生。咁呢度就係嗰個洗手間同埋浴室啦，咁就係乾濕分離，同埋有2個洗面盤嘅。咁但係因為可以住到好多人啦，淨係得一個浴室廁所，其實就唔係好夠用咯。咁但係佢就有得洗衫嘅。呢間就係第3間房啦，咁啊佢亦都係一張雙人床啦。咁其實地方都係大嘅。咁 so far 第1日嘅行程就完咗啦。你對我 plan 嘅行程有咩感想呢？咁我其實就非常之滿意嘅。咁首先就係之前去威惠比嘅動物園啦，就冇得見到樹熊個正面。咁今次可以見到佢哋就非常之開心。咁同埋有得餵小袋鼠呢，又係覺得佢哋好得意咁咯。咁然後嗰個溫泉呢，都係非常之舒服㗎，同埋個景觀真係超級靚咯。咁美中不足就係我冇帶到浴巾去，就全程都覺得好凍咁樣咯。我哋下集就會搭纜車登上摩尼騰 Peninsula 最高點，俯瞰壯麗美景。之後我哋會去墨爾本市中心品嚐當地最出名嘅 buffet。中意我哋條片嘅朋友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